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題目咧，就係必須找到你啊！同你講，必須揾到你啊！係啦，今日咧我哋好想睇約翰福音，不過喺睇之前咧，問下大家個問題先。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試過 interview 啊？面試有，幾時會 interview 㗎？你後日後日 interview 係祝福你啊！咁其他人咧咩時候咩場景我哋會 interview 啊？升學啦，係啦，揾學校啦，揾工啦，係啦。升學咧，你想象一下，最細個嘅 interview 係幾時？幼稚園。爸爸媽媽 amen 嘛，即係你哋嘅小朋友仲未識得講嘢，你已經要準備佢哋 interview 啦，係嘛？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就係其實由我哋咁細個嘅小朋友開始，已經話俾我哋聽，原來咧啲人會按你嘅表現去睇下你好定唔好，係嘛？我哋好細個已經學緊㗎啦。幼稚園，即使你乜都唔知呢個世界嘅時候，你爹哋媽咪都會同你講啊，或者做爹哋媽咪都會啦。因為你唯有個 interview 表現好啲，學多幾個生字，嗰間幼稚園先至會收你，係咪啊？即係我見過，即係有啲未學識即係仲未讀書已經有嗰啲 playgroup 啦，因為想個小朋友面試機會好啲啦，又有嗰啲咩面試啲預備班啦，係咪啊？好多各種各樣。點解啊？因為我哋好想小朋友有更好嘅生活，有更好嘅學校，更好嘅學習環境。但係咧，其實我哋換一個角度去諗，其實，原來呢個社會啊，就係當我哋咁細個嘅時候開始，嗱，由幼稚園啦，升小學啦，有一啲已經升咗小學啦，有一個準備升小學啦。中學啦，係嘛？even 喺中學裏面都係㗎。你諗下嗰啲乜乜交流團啊，係咪啊？即係都係要 interview 㗎嘛。跟住你升大專啦，大專畢業出嚟，頭先阿嬸嬸講禮拜二係嘛？2日後 interview 你揾工，升職都要 interview， 每一刻你都好似俾人揀緊嘅。啲人點揀你啊？你表現啦，你能力啦，你夠唔夠好啦？呢個世界不斷就係同我哋講緊，用好多唔同把尺話緊俾你聽。你夠唔夠好呢？而我哋為咗適應喺呢個世界生存咧，其實原來我哋都習慣咗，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夠唔夠好。我哋會按住呢啲嘅標準，我哋去努力。如果你本身已經唔 fit in 呢個標準，你會點啊？放棄自我咯，係嘛？即係我本身玩唔掂呢個學校嘅遊戲，唔緊要。我咪唔返學咯，我去狂打波咯。呢邊有狂打波嘅朋友啦。咁啊，我有一段時間我都係噶狂打波咯，唔上堂咯，考試點啊，唔溫書咯，都係去球場玩咯。但係我哋會發現到一樣嘢，但係其實即使我放棄都好，但係其實我哋心底深處都有個渴望，我哋渴望呢個世界原來可以接納我呢個人。我哋渴望就係原來好想呢個世界有人會睇到我，所以我哋總會揾一啲嘢，自己會比人叻啲。可能係你揾一個男女朋友，可能係你會好着重你嘅外貌，可能你好追求一個好嘅生活品質。但係今日咧，我哋好想講一樣嘢，就係喺呢一切嘅背後，咁真實嘅我哋係點嘅呢？我哋裏面係點嘅呢？今日敬拜不斷講耶穌去揾我哋啊！究竟耶穌揾嗰個係人哋睇見嘅我哋，定還是嗰個包裝背後最真實嘅我哋呢？有陣時候咧，返得教會耐啊，我哋會 even 將咗嗰一套帶咗返嚟，即係有啲乜嘢死定唔講，係啊，我 OK， 我冇問題，但係明明大家都 feel 到你個人唔多對路喎，都會問你呢排好嘛？係冇嘢啊，我好係習慣啦。但係讓我哋今日咧嚟到睇呢一個
好熟悉嘅故事，我哋睇下呢一個婦人，係啊，婦人呢個婦女，佢點樣因為佢經歷破碎而上帝改變佢生命嘅故事。而我哋咧今日我冇預備 PowerPoint， 所以咧需要大家專注同埋打開你哋嘅聖經一齊睇。打開我哋嘅約翰福音4章，係啊，放心，我唔會叫大家讀晒所有經文，因為超級之長。但係咧，我都鼓勵大家可以翻去自己細讀一下。今日我同大家分享係我嘅觀點去睇呢一段嘅經文。但係當你翻去嘅時候，我好鼓勵你自己去睇下，上帝又有乜嘢新嘅亮光？除咗我話俾你聽嘅，你都有新嘅看見。好啊，但係大家打開咗約翰福音4章未啊？係嗱，有啲打開咗，有啲未打開。係啦，我見到多咗人打開咗啦。好啦，嗱，我哋打開約翰福音4章。嗱，我知道咧，都市人係好忙嘅，同埋我哋拎住個手機咧就更容易好大試探，所以咧更辛苦、更忍唔住、更習慣都好，唔好將你個頁面轉咗去 IG， 唔好將你個頁面轉咗去 Thread。雖然我見唔到，但係你隻手係咁碌碌碌都會 feel 到嘅。係啦，我哋一齊練習。專注一點啊！一齊練下，我哋專注半個鐘啊！我目標半個鐘內完成啊！一齊專注一下。係啦 ，focus 好。首先嗱，我哋快睇一下嗱，4章一開始咧，你會見到咧，耶穌就係承接住上面啦，就係講佢之前啲法利賽人聽見佢收嘅門徒比施洗約翰嘅更多，跟住之後咧就嘟啦嗱，跟住咧我哋就見第3節啦。你睇下耶穌要去邊度？佢離開咗邊度啊？猶太去邊？翻去邊度啊？加利利。然之後咧，我哋睇下4章4節，佢講佢要經過咩地方啊？撒瑪利亞。好啦，然之後咧，經過咗撒瑪利亞嗰座城，第6節佢話乜嘢嘢喺嗰度啊？係啦，雅各井。好啦，然之後雅各井，耶穌因為旅途疲倦，點樣話？點樣啊？坐喺個井旁邊，時間呢？正午。嗱，我哋睇呢一段咧好短嘅經文嘅時候，我哋已經知道大約知道件事個 background 係點樣啦。首先我哋知道，時間發生喺邊度啊？正午。嗱，你想象一下喺一個中東嘅地方，正午，太陽曬頭頂，冇錯。你估下幾度？係30幾、40度嘅烈日當空嘅時候，耶穌做緊啲乜嘢啊？耶穌做乜嘢啊？坐喺個井旁。嗱，然之後咧，你睇下，第7節咯。第7節佢講乜嘢啊？有個女人出現咗，然之後呢個女人嚟做乜嘢㗎？打水。嗱，我哋咧首先要理解一下嗰個意思。嗱，首先咧，我哋會知道件事係發生喺正午啦，烈日當空嘅時候啦。而個女人去做乜嘢啊？打水。嗱，首先我哋要知道咧，當時有冇自來水㗎？冇啊，屋企冇水龍頭，唔係一開就有水㗎。佢哋係要去打水㗎，即係你屋企要飲水，你要沖涼，你要煮飯，要用水，你就要去打水。好啦，所以咧，嗰個女人就去打水啦。但係你諗下一樣嘢，如果俾你有得揀，你會揀烈日當空嘅時候去打水，定還是太陽冇咁曬嘅時候去打水？冇錯。所以其實烈日當空嘅時候，呢個女人去打水咧，其實係唔正常嘅。正常嚟講咧，一般時候啊，大部分時間啲人係幾時打水咧？就係朝頭早太陽冇咁曬嘅時候，或者傍晚太陽準備落山嘅時候。而嗰個時候咧係最多人嘅，最多人意味住乜嘢啊？就係嗰啲，其實嗰個空間嗰個時間咧，就係啲人互相溝通啦，互相講八卦嘅時候。但呢個女人好特別。佢揀咗幾時話？呢
個女人想避開晒所有人。嗱，跟住我哋就要問一個問題：點解佢要避開咧？跟住咧，我哋就跳多幾節啦。我哋跳多幾節，我哋睇下點解呢個女人係會發生呢一件事啊？呢個故事其實好，大家都一定有睇過。其實就係耶穌去到一個井旁啦，然之後嗰個佢就遇見呢個女人，然之後咧呢個女人咧佢就問呢個女人攞水飲，然之後就發生咗佢哋之後嘅對話。咁我哋就睇下咧，佢哋之後呢個女人個 background 係點啊？可唔可以咧揾人幫我讀一讀先？嗰個係17節，我哋一齊讀一讀17節。唔該晒，心心。係啦，嗱，我哋睇一睇sorry 係18節啊！預備1、2、3，你已經有過5個丈夫，你現在有的並不是你的丈夫，你這話是真的。哇！你諗下嗱，現代啊，我唔好講當時啊，而家有人同你講，我曾經有過5個丈夫，你諗下你會有咩反應？5個丈夫喎，即係嗱，我5個嗱，佢呢段説話個陳述咧，佢冇講乜嘢原因，佢單純係講緊佢有過5個丈夫。嗱，我哋唔知道究竟佢嗰5個丈夫係因為有啲事離開咗世界啊，定還是係因為有啲事佢哋離咗婚？你要知道咧，喺當時嘅女人咧，有冇權離婚咧？冇，係啊。但係調翻轉頭，嗰啲女人係好慘噶。點解啊？因為咧，嗰啲男人係主導晒成個婚姻噶。意思係乜嘢？佢可以因為佢覺得你煮飯唔好食，就同你離婚。但係咧，佢有權做呢個決定。當然啦，聖經唔鼓勵人離婚啦。但係呢個女人係冇選擇嘅，所以我哋可以就咁樣去理解得到，就係呢個女人曾經有過5段婚姻，但係唔知乜嘢原因佢冇咗。而更重要嘅咧，就係你睇埋佢最尾嗰句，佢話：你而家有嘅，即係佢而家有一個男人嘅，佢依靠住一個男人，但係呢個係咪佢丈夫咧？唔係，哇！你啦幾前衛，原來當時耶穌個年代已經有同居㗎啦，好前衛喎。咁但係咧，你要諗下喺當時嗰個年代，同一個男人同居係咪正常嘅事發生呢？點解佢 even 知道唔正常，佢都要咁樣選擇呢？我哋可以嘗試想像一下咧，喺當時頭先有講過啦，其實因為佢過去有5段婚姻啦，每一次嫁娶嘅時候咧，其實女人咧係要有嫁妝。可能有機會，我哋可以預想啦，我哋可以 project 就係可能呢個女人就係喺5次婚姻裏面，佢嘅錢越嚟越少，越嚟越少，直到一個位就係，咦，原來佢已經冇嫁妝，而呢個男人唔肯同佢結婚，有呢個可能。但我哋可以想像得到呢個女人嘅狀態應該唔係咁好，至少佢喺屋企裏面好破碎，佢失去咗家庭一次又一次。而佢冇一個穩定嘅身份，全世界都知佢有過5任丈夫，而呢個男人啊，唔肯成為佢嘅丈夫。試想像一下，呢個女人係一個咩嘅狀態呢？更何況呢？好有趣嘅。頭先我哋聖經特別描述佢係乜嘢人啊？撒瑪利亞。嗱，如果我哋知道撒瑪利亞係本身同猶太人咧係世仇嚟嘅，因為從歷史裏面咧，我哋會知道撒瑪利亞喺某一個地喺基利心山自己起咗一個聖殿，然之後咧佢話咧要喺嗰度敬拜，亦都因為咁樣咧嗰陣時佢哋成日爭執啦，佢哋會講就係正常一般嘅猶太人會覺得佢哋係一個混種，唔係純正嘅猶太人，所以覺得佢哋係擾亂我哋正統信仰嘅一班人，所以佢哋係唔認同佢哋嘅，見到佢哋就避開走。嗱，所以其實咧，我哋會見到首先佢本身係一個撒瑪利亞人，喺猶太人群體裏面咧，佢本身已經係一個邊緣人。第二，佢屋
企好多問題，係咪啊？都冇，即係你諗下5任丈夫，而你而家呢個男人，甚至乎只係一個同佢同居嘅男性。我哋會見到一個人嘅生命係好破碎。我哋可以理解係，喂，佢過去咧，即係你試想像一下喺我哋生命裏面，有陣時候我哋遇到一啲嘅問題，甚至乎不斷重複發生。如果我哋係呢個女性嘅話，其實可能我哋都會喺度諗我嘅將來仲可以點呢？我嘅將來仲可以點呢？當我經歷第一段婚姻、第二段婚姻到第三段、4、5不斷重複發生嘅時候，仲有冇將來呢？或者對於佢嚟講，亦都好似我哋咁啊！即係有陣時候我哋讀書都係噶嘛。我點讀都係咁噶啦，我做極都係咁噶啦。我人生做極，無論我幾努力，我都係喺嗰條邊度徘徊，大約都係咁噶啦。可能佢就係帶住呢個人呢個種嘅心情本身去打水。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呢，唔係生活嘅，而係每一日呢係努力生存。你諗下，以一刻嘅你係努力生活緊定努力生存緊呢？但係然而，耶穌坐喺個井旁等緊佢。同你講，耶穌等緊佢。跟住呢，就要講雅各井啦。嗱，頭先講雅各井，我問下大家有冇印象雅各井呢3個字？冇咧嚇。嗱，雅各井咧，其實你估下第一次出現雅各井係邊一卷書？估下啫。咩啊？冇。OK。嗱，第一次出現雅各井，我想講雅各書。雅各井係喺創世記啊。創世記，若果咧我哋打開創世記21章啊，第一次出現係亞伯拉罕。亞伯拉罕記唔記得係邊個啊？係啊，係 Abraham。亞伯拉罕係邊個啊？信心之父。整以色列嘅異象係從邊度開始啊？亞伯拉罕，因為亞伯拉罕領受嘅。佢話你要做你睇下海邊嘅沙，天上面嘅星星，你嘅後裔就好似沙咁多，係咪啊？佢同佢講，上帝應許佢，然之後咧，亞伯拉罕就同神喺呢一個井旁立約。井第一次，第二次個井係乜嘢啊？就係同以撒同神再一次確認上帝喺佢生命裏面嘅應許。第三次就係真係雅各啦，即係雅各本人係舊約裏面嘅雅各，佢喺井旁遇見拉結。嗱，其實咧每一次當我哋睇翻咧，所以咧對於猶太人嚟講啊，即係首先我哋要記得一樣嘢啊，弟兄姊妹，本身呢啲福音書係寫俾咩人睇？一班猶太人，一班當時嘅人睇。所以原來咧，當佢哋睇到呢一個 keywords 雅各井嘅時候咧，點樣？嗱，佢唔係普通寫一個井喎，佢係講雅各井，佢就會諗翻起咧好多舊約裏面曾經出現過嘅重要嘅片段，而呢啲所有嘅片段係同咩有關呢？就係神話俾嗰班猶太人聽，我同你同在，同你講，我同你同在。所以今日咧，當原來呢件事發生喺雅各井，耶穌要喺雅各井揾到呢一個婦人嘅時候，係講緊，即使佢嘅生命係咁，上帝與佢嘅生命同在。同你講，上帝與佢同在。而今次耶穌坐喺雅各井旁，唔單純係揀選過去呢啲祖先啦，亞伯拉罕成日聽啦，以撒都有聽過，雅各都有聽過，係咪？而係佢唔係揀選嗰啲好特別聖經留名千史嘅人啊，
而係一個避開世界，婚姻出現好多破裂破碎，生命裏面開始迴避自己生命嘅一位婦人。嗱，我哋睇一睇第4節，你望一望佢經過撒瑪利亞嘅時候咧，sorry 啊，係我錯 ，sorry， 你哋自己睇下第4節，係我錯，多謝心心，係我冇預備任何 slide 嘅，呢個 slide 係心心做嘅，俾啲掌聲心心，係多謝心心。嗱，第4節，你望一望第4節。佢話佢經過撒瑪利亞，前面有2個好重要嘅字，佢特別寫咗出嚟嘅聖經係乜嘢啊？第4節經過撒瑪利亞，前面有2個字，冇錯，必須。你要記得當時嘅聖經係寫喺羊皮紙上面，所以每一隻字都好重要。佢唔係講佢經過，佢唔係講佢路過，而係佢講必須去撒瑪利亞。點解佢必須去撒瑪利亞？因為耶穌必須要見到呢一個婦人。而當我哋明白呢一樣嘢，我哋再睇嘅時候，當佢見到呢個婦人嘅時候，可以去翻頭先，可以去翻頭先嗰度啦。耶穌見到呢個婦人之後，耶穌同佢講咩啊？耶穌同佢講咩啊？你俾水我飲啦，係啊，你俾水我飲啦。嗱，你想象一下，其實咧，嗱，耶穌係個神啦，係咪？其實 suppose 你諗下，佢5餅2魚都做得出啦，係咪？點解佢頸渴唔去自己作水出嚟飲？啱啊，佢有呢個能力噶，但係唔係。佢嚟到呢個婦人隔離，佢話俾呢個婦人聽：你可唔可以俾啲水我飲？佢放低一個神嘅姿態，係一個彌賽亞嘅身份、救主嘅身份，佢嚟到呢個人面前，佢話俾佢我要聽，其實我都有需要。Even 我係嗰個神，而更重要咧就係我哋跟住咧，我哋睇到嗰個對話啦，就係其實咧嗰個撒瑪利亞嘅婦人啊，你睇下撒瑪利亞嘅婦人，佢就講啊，你係猶太人，點解你要向我一個撒瑪利亞 Hello， 係佢就話，你係猶太人，點解向我一個撒瑪利亞嘅女人要水飲啊？即係你都見到，其實個撒瑪利亞嘅女人覺得耶穌揾佢傾偈，古唔古怪？好古怪，好奇怪。喂，你係猶太人，我係撒瑪利亞人，正常猶太人係唔會揾我傾偈嘅喎。仲要你係男人，我係女人，我又唔識你，你唔會揾我揾水飲嘅噃，啱嘛？佢係講緊呢一樣嘢喎。但係耶穌點樣同佢講呢？嗱，你望下。即係個女人講完之後，聖經驚大家唔明啊，特登寫多一句，因為猶太人同撒瑪利亞係冇來往嘅，係咪？特登寫到明，話俾你聽，佢哋係冇來往嘅，係唔會傾偈㗎。然之後第10節咯，耶穌就答佢啦：若果知道神嘅恩賜，同埋對你講請俾我水飲嘅係邊個，你就會求佢。佢亦都會早俾活水你。嗱，我哋要知道喺活水裏面咧，其實呢個概念啊，即係我哋成日會講耶穌係活水啦，飲佢嘅水就不再渴啦。我哋敬拜、去呼召、去講分享嘅時候，有陣時候都會咁講噶嘛，係咪？即係但係個活水呢個概念咧，其實唔係嚟自呢一度嘅，唔係嚟自耶穌，而係咧，如果我哋睇翻舊約啊，喺舊約裏面咧，其實神啊都會不斷去形容。佢就係嗰個活水嘅泉源，上帝喺舊約裏面，所以喺猶太人喺佢哋整個群族裏面，其實一直以嚟啊，活水係代表住神，而神就係嗰個活水嘅泉源。所以今日原來咧，呢個活水係講緊即係當呢個女人好想去一個泉，去靠佢自己努力生活。避開晒所有嘅人都要揾水喝，努力生存嘅時候，耶穌話俾佢聽，生命嘅泉源喺邊度呢？喺神裏面。而亦都因為咁樣呢，佢遇見到上帝。但係最重心嘅
點解佢會見到神呢？我哋睇下第16節，耶穌同佢講乜嘢啊？係啊，你去叫你嘅丈夫嚟啦！你諗下，其實成件事好搞笑啊！前面佢同你講，你俾水我飲啦，跟住佢就問你啊，點解你要問我攞水啊？跟住佢就答咗一堆嘢之後咧，無端端就講啦，你叫你老公嚟啦，嚟到呢一度咯，吓？唔係同水有關嘅咩？點解無端端變咗叫我老公嚟嘅咧？係啦，件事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嘅。但係耶穌知道，若果佢要經歷上帝，佢要經歷呢個活水。今日耶穌問嘅呢個問題係同你講，其實原來我哋可以將我哋生命最破碎、最不堪、最唔想人去討論、最唔想人見到嘅地方，其實我哋唔講，上帝都知道。上帝冇直接懟爆佢㗎，佢只係問叫你老公嚟啊。而嗰個女人講咩啊？我冇老公。佢講得冇錯嘅，佢真係冇老公，因為佢有過任老公。而家呢個男人更加唔係佢老公，係冇啊？耶穌全部都知㗎。其實喺我哋生命裏面都係，即係我哋以為我哋有好多想法，我哋有好多行為決定，耶穌唔知咩？唔係嘅，耶穌知嘅。你以為我哋生命裏面有陣時候有啲位，即係我哋好想掩蓋，我哋唔想俾我哋屋企人知，甚至乎我哋都唔想承認我自己係咁。你以為呢個世界，你以為呢個神就唔知咩？唔係，神知，一直都知，但係去等。去等我哋，去等我哋。原來今日耶穌嚟到就係話俾佢哋聽，其實我哋生命更加不堪，更加無力嘅時候，其實我哋喺上帝裏面唔需要偽裝。一開始講我哋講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我哋要成為最好嗰個。因為你唔係最好嗰個，你就會俾人淘汰。有段時間我喺公司都係嘅，我好驚我做錯任何一件事，因為我好驚我做錯任何一件事就會俾人炒。當然係有少少 PTSD 啦。嗰份焦慮係好大，嗰份焦慮係大到可以每一日都好，即係可能好少人同你講一句，就係你哋都聽我，應該有聽我講過，就係我少到就係有個同事高級少少嘅同我講，佢話我有啲嘢想同你傾，我可以焦慮到成晚都瞓唔着。嗰下係一聽到呢一句，我係喊到崩潰。但係原來喺上帝裏面，神今日同我哋講 ，even 喺呢啲關頭，我哋係唔需要偽裝，我哋唔需要強裝。喺神面前，我哋可以將到我哋呢一啲嘅部分，我哋交翻俾我哋嘅上帝。我哋睇下呢個女人點樣經歷呢個轉變，發生乜嘢事啦？繼續，好啦，我哋睇下28節啦。中間就講到就係中間過咗一段小嘅片段啦，就係跟住就係嗰班嗰個女人走咗之後啦，然之後咧門徒又翻嚟啦，就見到耶穌同佢哋講嘢啦。然之後咧，你睇下28節。28節嗰度講咩啊？你一齊讀啊！28節，預備1、2、3。那婦人留下水罐，往城裏去，對眾人說：喂，好有趣啊！嗱，若果你記得一開始呢個女人本身係去做咩啊？打水係咪？但係最後咧，佢留低咗啲水喎。嗱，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啊！嗱，點解聖經要刻意描述佢留低咗個水罐？嗱，和合本修訂版應該係水，你係咪都係水罐啊？大家係都係水罐。呢個和修係啦，水罐。首先我哋要知道水罐係用嚟做咩嘅咧？你想象一下嗰個井咧係好深嘅，30米。每一個人咧都要帶自己嘅繩啦，帶自己嘅水罐，先至可以攞到嗰啲水。而嗰啲水罐咧，當時啊係要錢買嘅，係用陶瓷做嘅。
所以每一個家庭裏面咧，其實嗰啲水罐係珍貴的，而佢放低咗每日用嚟打水嘅呢個罐，係啦。但係佢做咗一樣嘢，你睇佢放低咗個水罐去做啲乜嘢？係啊，佢走翻入城裏面啊！我哋一齊讀下29節，佢講乜嘢？預備1、2、3，你們來看，有一個人把我素來所做的一切事都說了出來，難道這個人就是基督嗎？佢用佢嘅故事講翻出嚟。想象一喺呢個女人轉變其實好大，由一開始我哋講佢哋特登揀中午太陽最曬嘅時候去打水，係咪？佢要避世，去社恐，佢唔想面對人。到今日咧，佢放低嗰個水桶，自己行翻入個城裏面咯。因為佢遇見嗰位生命嘅泉源，而佢最犀利係乜嘢咧？你諗下，佢呢單單幾隻我素來所做的事，你想象一下，假如有一日你能夠喺一班人面前將你生命裏面最唔敢講出嚟嘅嘢可以講出嚟，其實係好難噶，係嘛？唔容易噶。但係點解呢個女人做到呢？因為佢真係遇見上帝，而佢明白咗嗰位耶穌生命泉源嘅耶穌。原來 even 我哋生命係咁，佢親自去到呢個井旁揾佢，尋找佢，讓佢揾翻。原來我哋生命依靠嘅唔係我哋自己辛辛苦苦擔嘅水，而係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犀利喺邊度呢？嗱，你睇下咯，佢講完呢一個啊，佢講佢遇見耶穌之後你睇下睇下先，跟住之後佢哋就講佢哋揾耶穌啦，係咪？然之後就講莊稼已經熟啦，跟住再 skip 係啦，下一頁嗱，跟住之後佢講完呢一個之後，我哋睇下第39節，係啊。嗱，咦，係喎，嗱，城裏有好些撒瑪利亞人信耶穌，因為嗰個婦人作見證講，佢將我所做嘅事一切都講咗出嚟。於是撒瑪利亞人來見耶穌，佢求佢咧喺佢哋嗰度住下，佢就住咗2日。因為耶穌嘅話，信嘅人就更多啦。佢哋就對婦人講，我哋一齊讀婦人講啲咩啊？對個婦人講，預備1、2、3。現在我們信，不再是因為你的話，而是因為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人真是世界的救主。Amen。呢個女人生命嘅轉變，係因為去將佢呢個轉變分享咗出嚟，之後，嗰班人見到，哇！呢個女人平時連我哋都避開嘅喎。你想象下嗰班撒瑪利亞人係點樣諗啊？哇！呢個女人平時都我哋避開我哋嘅喎。呢個女人咧成日換咗婚姻嘅喎，但係佢將佢一切嘅嘢都講晒出嚟喎。點解呢個女人可以發生呢啲事嘅咧？佢話佢遇見耶穌喎，點解耶穌點解可以有咁把炮嘅咧？跟住佢哋就嚟咗見耶穌。聽咗耶穌嘅話，原來呢個神係真嘅。其實咧，今日好想分享嘅係，其實呢個女人生命經歷好多破碎。我相信我哋每個人生命裏面總會有唔同程度、大大小小破碎嘅地方。可能係我哋本身嘅家庭背景，可能係我哋對自己嘅睇法。甚至乎可能係我哋嘅生活好混亂，人生好混亂，經濟好混亂。但喺呢一切嘅混亂裏面，喺呢一切嘅破碎裏面，今日耶穌咧好想同我哋講，佢要親自去揾我哋，佢必須找到你。唯有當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好似嗰個撒瑪利好似個撒瑪利亞婦人一樣，係啊，我就係咁。
聖經咧有一段經文啊，就係軟弱嘅要變為剛強。保羅嘅書信裏面講，軟弱嘅要變為剛強，因為佢恩典係夠我哋用。點樣由軟弱變為剛強？個 keyword 就係第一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承認我係軟弱啊，我係有限制，我哋呢啲嘅位置係呢個就係我。而更重要就係好似呢個女人咁樣佢唔再靠佢自己，佢真係揾翻上帝，而放低呢個水潭，走翻向人，走翻向神。所以咧，好想好想咧，今日咧，我哋真係有啲時間。好想我哋先咧去Daniel 預備嘅時候，好想請大家先合上你嘅眼睛。係今日咧，今日耶穌都講咧，佢好想親自去揾翻你。佢唔係啱啱路過。你亦都唔係咁啱喺呢一度，而係耶穌話佢必須要揾翻你。佢 even 揀咗一個最熱、最冇人嘅地方，等緊一個想避開全世界嘅女人，但係上帝都仍然好想揾翻佢。今日同樣呢個邀請都係好想同大家講，今日耶穌都好想刻意見到你。究竟今日你同神嘅關係有幾遠呢？究竟今日嘅你，上一次你好深感受上帝嘅愛係幾時呢？頭先我哋敬拜講耶穌好愛我哋，你感唔感受到呢？原來呢個世界有一位神，比我哋嘅伴侶，比我哋嘅爸爸媽媽更加愛我哋，更加好想見到我哋生命變得更好。即使今日我哋可能生命經歷緊好多唔同嘅狀態，但係佢話佢睇到你。所以今日你好想呢，去發出第一個邀請，就係讓我哋今日嚟到神嘅面前，放下呢個世界教會我哋嘅嗰一套。其實從來耶穌唔係要最好，要最好我都唔應該企喺度。但上帝就係話，佢好想必須揾到你。我哋永遠唔需要準備好，我哋先至翻返去上帝裏面。我哋今日可以帶住我哋生命裏面嗰啲嘅混亂，嗰啲嘅問題嚟到神嘅面前。因為上帝好想同我哋講，我哋唔需要偽裝，好似嗰個婦人一樣，我哋更加唔需要避開，因為神一切都知道。所以讓我哋今日試下放低嗰個水罐、嗰個水桶，我哋唔再用我哋自己嘅方法去保護我哋自己，讓我哋依靠神、仰賴神。可能係你唔想俾人知，可能你一直都唔敢求助，可能你好怕成為其他人負擔，可能係過去有一啲嘅關係，有一啲嘅痛嘅執着。但願今日我哋一齊嚟到神嘅面前，放低呢一切。都想邀請大家一齊站立。我哋嚟一齊站立，我哋用呢首詩歌，我哋先去回應，我哋陣間一齊
有啲祈禱，有啲服侍。我哋一齊去敬拜。